各位大家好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熱刺呢間足球會 ？Anyway 啦，主要佢就係一間好廢嘅球隊。咁咧，某一個人咧又中意佢，嗰個人咧就係我喎。所以我哋今日要進行一個挑戰，我會每日溫書1粒鐘，直到去熱刺2連勝為止，即係我要等到佢2連勝先可以停止呢一個挑戰。By the way，今日係有比賽㗎。利物浦對住熱刺嘅比賽，我都一陣我溫完書之後再講俾大家聽我對呢場波嘅睇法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溫書啦。講啦，今日係 match day 啦，跟住有勁多人傷咗咯，跟住即係有啲人又唔想打，即係我講一講啦。Ricky Fan 啲 friend 有紅牌，跟住 Romero 同埋 Palhinha 啊，又係傷咗喺訓練嗰度，跟住 Bissouma 仲衰，佢自己唔想踢，黐線。跟住加拉加就其實有少少唔舒服㗎佢，但係我估佢應該都可以上陣到，因為好似流感之前話發緊燒，但係佢應該好啲嘅。但係依家會咁，我預測嘅比分就係2-2啦。咁好啦，之後你哋可以睇下我嘅預測陣容。